包埋我哋口岸都係一樣，我哋有類似我哋金巴嘅，我哋呢個愛心巴士啊、西湖速行啊呢啲標配到文化之物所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到成排跪過去嘅客廳餐廳位啦，咁做到我哋南北對流嘅呢個弧形嚟嘅嚇。飯廳呢個天花同埋我哋客廳嘅呢個天花咧，佢係連埋一齊嚇，做到呢啲邊吊同埋我哋筒燈、線燈嘅咁樣結合嘅。我哋呢個兩件套都係用到我哋美的嘅呢個板皮嚟嘅。背景牆啦，仲有我哋後邊呢個背景牆全部都係用到我哋呢個碳晶板，上邊咧係揼咗嘅，增加我空間感。咁同樣睇到米八床位一樣做三邊落索嘅。Hello， 大家好 ，Michael。Hello， 大家好，CC。好啦，今日同阿 CC 嚟到我哋個大亞灣中心區呢個區域啦嚇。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屋苑咧，就係我哋啟順城北區。嚇，我哋啟順城北區咧，一共係分咗南北兩區開發嘅嚇，一共咧有40幾座樓，接近9000戶人嘅嚇，屬於我哋呢個大型嘅呢個社區嚟嘅。咁我哋樓下嘅呢個商業業態咧係非常之豐富嘅嚇，咁基本上落樓咧都可以解決到我哋大部分嘅呢個生活所需嚟嘅嚇。咁如果大家想話去大型嘅呢個購物廣場咧，我哋呢度5分鐘有我哋吾悅廣場，10分鐘有我哋萬達廣場呢度等地嘅呢個商業街俾到大家去行嘅嚇。咁最緊要咧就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啦，87個平方，做到我哋南北通透嘅呢個3+1房嚟嘅嚇。咁入邊咧家私仲有部分家電咧基本上都齊晒嘅啦嚇，可以做到我哋嘅呢個拎包入住嘅啦嚇，做到我哋現代風嘅輕奢風格嚇，等等都可以帶埋大家上去睇下嘅嚇。咁我哋而家企緊嘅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呢個北區呢個位置嘅嚇。咁相信咧有好多人咧對於我哋呢個幾匹馬咧係非常之了解嘅嚇，因為我哋呢度係我哋呢個西湖同埋我哋愛心巴士上車落車嘅呢個點嚟嘅所以講咧，大家對基本上有過嚟大亞灣睇過樓，或者有坐過我哋西湖同埋愛心咧，對於呢度咧都會比較了解嘅啦嚇。咁門口呢條路咧就係我哋呢個主幹道嚟嘅嚇，係我哋嘅龍海2路同埋我哋中興北路嘅呢個路嚟嘅嚇。咁我哋大亞灣中心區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中興北路。西區嗰度咧就係龍海1路龍海2路，咁其實咧都係同一條路嚟嘅嚇。咁我哋呢條路咧可以去到邊度咧？又可以去海邊啦，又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深圳啦，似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啦、萬達、吾悅啦、伊田嚇等地都可以去得到嘅嚇。所以講我哋呢個小區嚟講咧，講翻係實話嚇。如果你想話屋苑想話大型少少嘅，配套齊翻少少嘅，交通便利少少嘅，咁我哋呢個屋苑咧係值得大家去考慮下嘅嚇，仲有就係我哋等等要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啦嚇。下邊咧都事不宜遲跟翻我哋嘅鏡頭咧，帶大家去我哋花園嗰度行下睇下係咪自己想要嘅嗰款嚇。仲有就係呢個戶型啦，包埋我哋裝修嚇，一一都同大家咧慢慢道嚟嚇，睇下呢個咧係咪大家夢中情況啦嚇。好，下邊事不宜遲啦。跟翻我同阿 CC 嘅鏡頭，而家出發。我同阿 CC 入嚟我哋花園啦嚇。咁其實睇到嚇，我哋呢度咧係我哋2期花園啦嚇，我哋北區2期。咁我哋前邊少少係我哋1期嘅。咁我哋北區比較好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就係冇分開每一期嘅，佢即係1期同2期，包埋同3期、4期咧，佢中間咧都有我哋嘅呢個走廊咧去通嘅仲有咧就係大家睇得到我哋呢個花園咧，個空中花園嚟噶嚇，各方面咧都係 keep 得比較好雖然話佢嘅樓齡嚟講咧就唔係話非常之新因為我哋呢度咧係14年開始開發，到我哋最後一批17年交樓到而家咧驗翻少少嘅流年都有接近我哋呢個10年嘅呢個週期嚟嘅啦咁前邊咧就係我哋等等要同大家介紹嘅我哋嗰套樓嘅嗰個單位嚟嘅咁我哋10座。咁我哋10座咧，我哋朝北依邊咧就係望翻我哋自己花園，南邊嗰邊咧就係望翻我哋南區同埋我哋呢個南區花園嗰個方向嚟嘅我哋呢個小區咧通勤都係比較方便嘅你睇下，唔理話係我哋呢個南門又好，包埋我哋仲有我哋嘅呢個北門好多地方都可以落去我哋呢個街市嚟嘅所以講大家平常時咧都唔使話擔心我哋上落唔方便嘅呢種情況嚟嘅咁過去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啲3期4期呢啲地方嘅啦咁其實我哋每一期嘅樓下嘅呢個商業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仲有就係我哋呢度空中花園咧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唔浸水啦咁許盛城咧
同我哋交流到而家為止咧，冇發生過任何一次嘅呢個浸水嘅呢個問題嘅嗬。咁過嚟呢度就我哋大桶啦嗬。咁大桶咧就比較簡單嚇，就唔似話而家一啲新樓嗬，好霸氣咁種感覺嗬。咁不過咧都唔會話好肉酸嚇，就係我哋呢種普通住宅嘅呢種粉色嘅嗬。咁過嚟轉身咧就係我哋呢啲走廊啊、lift位呢啲嘅嗬。整體嚟講咧，會維護得都唔係話好難睇都係真係比較好嘅啦嗬。因為可能大家如果係有去睇過我哋嗰種再舊少少嘅，哇嗰種甩皮甩骨係相當嚇人嘅嗬。好啦，都唔同大家講太多廢話，都係單位嗰度同大家詳細介紹下我哋呢個87平嘅呢種三房單位先。好啦，同埋先至上嚟我哋單位啦嗬。咁今日同大家介紹我哋呢個87咧，呢度咧。呢邊咧，大家睇到嗬。首先咧，我哋呢度咧先兩戶，一共咧係我哋2億6火嘅。咁呢邊咧就冇話消防我哋嘅呢個消防門，所以我個整體嘅呢個通風包圍我哋呢個採光咧，佢會靚仔過我哋另外一邊嗰個87嘅嗬。咁同樣一樣門咧都係換咗嘅啦嚇，之前都係發展商紅色嘅嗰種門嚟嘅嚇，標配到密碼芝麻鎖人鏈啦、刷卡啲卡包埋我哋指模都可以開門嘅。咁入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入戶員關位嚟嘅嚇。咁其實我哋呢個戶型係做到我哋呢個3+1房嚟嘅嚇，有一個係細房。咁呢度咧就唔好做細房嚟嘅，佢係做咗我哋嘅呢個鞋櫃同埋我哋嘅呢啲收納間咁樣嘅呢個做法嚟嘅嚇。咁而家睇得到咧，就係我哋呢個鞋櫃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咗成排櫃過去嘅，包埋咧佢有做翻我哋嘅呢個本身櫃俾到大家嘅啦。咁呢度咧就提供俾到大家咧，翻嚟嗰時坐喺呢度上邊換鞋嘅呢個地方嚟嘅嚇，包埋下邊呢個位置佢都冇嘥做到呢個抽拉櫃俾到大家嘅。咁過嚟呢度咧，一共咧1、2、3、4有4層嘅，包埋鏤空咧有5層嘅嚇，都係夠用嘅啦嚇。上邊呢啲就係啲收納櫃收納呢方面咧係絕對係做得非常之 OK 嘅啦嚇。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度啦。咁其實大家睇過去咧，佢呢度係帶翻一個斜邊咁樣過嚟嘅。咁其實等等呢度咧係有另外一個作用嚟嘅嚇。咁中間嘅鏤空呢個位置咧，佢都已經係遺留咗我哋呢個即係移動插蘇位俾到大家嘅啦，後期唔使去改嘅啦嚇。咁包埋大家以後遇到呢種類似嘅嚇，先一個插蘇位，你想話多啲嘅，就可以換翻呢種嘅移動插蘇位俾到大家嚇。咁轉身過嚟咧，就啱先同大家講嘅，佢點解有一個斜邊咁樣過嚟咧？咁其實呢度位置咧，佢係遺留咗我哋呢個雙開門嘅呢個雪櫃位俾到大家嘅。咁其實睇翻大家嘅需求點樣用嗬，我覺得因為我哋廚房都可以擺得入嘅，咁可能佢就覺得驚即係嗰個雪櫃位擺入去咧比較窄翻少少，所以講佢遺留咗呢個位置俾到大家。咁都係睇翻大家後期使唔使去使用，因為雪櫃擺喺呢度咧，有時間攞嘢咧確實唔係話非常之方便嘅嚇。咁睇翻大家一個需求，咁後期呢度一樣可以作為我哋嘅呢個雜物房去使用嚇，完全都冇問題嘅。咁同樣呢度咧都係我哋嘅呢個大面窗嚟嘅嚇，所講呢度位置嘅採光通風呢啲嚇都係比較靚仔嘅。咁過嚟就係我哋呢個客廳餐廳位啦，咁做到我哋南北對流嘅呢個戶型嚟嘅嚇。咁似我哋嘅呢個餐廳位先，餐廳位咧就係擺咗1台4椅嚟嘅啦嚇。咁後期可以加翻2個凳仔，坐翻6個人一啲問題都冇嘅。咁佢呢度咧有一個比較好嘅地方就係呢個位置啦。佢雖然話呢度咧有一個面窗採光嘅，咁其實咧都唔理，即係佢都係好好嘅利用咗呢個空間咧去做到我哋嘅呢個餐邊櫃俾到大家嘅嚇。咁中間呢個位咧就遺留咗俾到大家，後期就係通風採光嘅呢個地方啦。咁其他包埋我哋呢個兩邊嘅側邊，包埋我哋下邊呢個位置咧，佢就有利用起身做到我哋嘅呢個餐邊櫃。咁呢度咧係做到我哋嘅呢個轉櫃。咁入邊啲我哋呢啲燈底都有做嘅，包埋我哋呢度一樣，因為呢度咧佢係會闊翻少少嘅，所以講咧佢又做翻啲呢個即係湖邊嘅呢啲擺翻啲其他嘅呢啲展品喺度嘅位置嘅，俾到大家嘅，非常之 OK 嘅。包埋咧佢呢個咧台面咧佢係做到雙層嘅，一層咧係我哋呢個石材，一層咧就係我哋木板嘅嚇，所以講咧佢呢個咧。佢真係點講使用起身咧，就唔使話驚佢時間耐咗會即係因為佢比較薄翻少少身咧，
會比較容易壞啊點樣嘅嚇，呢種問題完全唔使擔心，細節方面處理得好好。你睇下呢個整體線望過去咧係非常之靚仔嘅，可以你睇到呵，啊做得係非常之好細，真係呢啲咩細節方面嘅。咁下邊呢啲咧全部都係啲我哋呢個收納櫃嘅啦呵，呢啲啊咁後期有啲即係親腿要用嘅，經常用得到嘅，或者我哋親子啊呢啲咧就可以臨時擺喺呢度入邊俾到大家啦呵。包埋我哋呢啲咩餐邊櫃嘅呢啲即係插蘇位都有二樓俾到大家，後期可以打邊爐啊呢啲嘅嚇係非常之方便嘅。啊咁天花嚟講咧啊，大家睇得到我哋嘅呢個飯廳呢個天花同埋我哋客廳嘅呢個天花咧，佢係連埋一齊嚇做到呢啲邊吊同埋我哋筒燈、線燃燈嘅咁樣結合嘅。咁中間呢個位置咧，大家睇到呵，佢就唔好話咁樣隔斷分開兩個區域嘅，所以講成個呢個空間咧望過去咧，佢會比較闊落少少嘅呢種感覺呵。好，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先，廚房咧係做咗呢個優自然嘅呢個設計類嘅。啱先同大家講嘅嗰邊咧係遺留咗一個雪櫃位俾到大家啦呵。咁其實我哋呢度一樣可以擺嘅，只不過咧佢就係擺唔到嗰種大嘅呢種雙開面雪櫃位。啊，包埋擺完雪櫃位以後啦，可能我哋呢個空間嘅呢個操作間咧，佢會比較窄翻少少，所以我會特登留咗嗰個位置俾到大家去利用。咁都係睇翻大家一個需求，睇一下後期使唔使話擺嗰度啊，或者係擺呢度都 OK 嘅嚇。啊，咁成個呢個廚房嚟講咧，就係做到優質型啦嚇。啊，咁包埋我哋呢個兩件套嚇，都係用到我哋美的嘅呢個板牌類嘅嚇。啊，全部都係我哋呢個標配啊，顏色各方面包埋呢啲收納空間嚇，可以做得到櫃嘅地方咧，全部都係已經幫大家做好嘅啦嚇，就唔好話有位置細嘅。最緊要咧，廚房呢度都有帶翻一個面窗嚟嘅，望出去咧就係望翻自己內院花園嚇，就真係整體嚟講都唔錯啊！呢度推拉門咧都係用咗我哋呢個傑澤嘅呢啲推拉門啦嚇，流行款嚟嘅啦嚇。好，睇翻我哋呢個客廳，客廳係3.3米嘅呢個開間嚟嘅嚇。咁整體大家去咧都係我哋而家簡約風嘅現代風嘅呢個裝修風格嚟嘅嚇。包埋似我哋呢個背景牆啦，仲有我哋後邊呢個背景牆全部都係用咗我哋呢個碳晶板。咁我哋自己呢個電視呢邊嘅背景牆咧，佢就有翻啲咩格柵啊，包埋我哋呢個壁燈啦，咁樣去結合咧，睇過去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啊，包埋咧我哋嘅呢個位置啊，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啊，佢特登咧呢度係留咗呢個鏤空嘅呢個位置，增加我哋成個呢個視野感官上面嘅呢個比較望過去比較闊嘅呢種視野感官啦，都唔錯嘅。咁地板咧用到我哋嘅呢種80×80嘅呢種大磚嘅呢個通鋪嚟嘅啊，做工各方面細節，我覺得係做得係非常之唔錯啦啊，咁講翻我哋嘅呢個位置嚟講，咁而家你睇到我哋呢個沙發啊，沙發咧真係坐過去咧係非常之舒服嘅，柔軟度咧係夠嘅。啊，手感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啊！咁而家咧就有我哋茶几包埋電視櫃都有做，咁其實闊度咧呢度咧仲 OK 嚇，雖然話唔係話嗰種非常之闊嗰種嘅，咁平常時咧行起身咧都 OK 嘅嚇，都唔會話窒到去邊度嘅。啊，咁背景上呢度咧仲有做翻我哋一排嘅呢啲轉櫃俾到大家，咁轉櫃嘅呢個 size 嚟講咧對比普通嚟講佢會大闊翻少少做得嚇，仲有就係呢度。我哋嘅呢個電視櫃啊，下邊都係我哋嘅呢啲抽拉櫃嚇，俾到大家嚇。所以講整體成個單位嘅呢個收納空間咧，係做得係非常之足嘅啦嚇。標配咗我哋嘅呢個美的嘅呢個風捲機俾到大家啦嚇。咁出去咧就我哋露台啦。咁其實我哋呢個戶型咧係一個大露台嚟嘅，只不過咁點解今日睇過去咧，佢呢個露台咧，係咪細翻咗少少啊？咁其實咧呢個業主咧呢度咧係封咗嘅。咁另外一邊嘅露台咧就俾我哋隔離嗰間房咧去用咗嘅啦嗬，咁我哋等等咧都可以帶埋大家去睇得到嘅嗬，再睇過。咁呢度露台咧後期咧睇翻大家需求啦，使唔使話去封窗嘅呢個問題啦嗬？咁望出去咧望翻我哋呢個南區同埋我哋南區嘅呢個花園嚟嘅嗬，整體嚟講都 OK 啊，唔會話因為我哋呢度係10座。啱好咧就係我哋北區同埋南區中間呢個位置，佢就唔係話睇嗰種大路嘅，睇即係似睇我哋石化大道啊，
包埋我哋中興北路啊，就往呢度主幹道咧，佢嘅呢個車流聲咧會比較大啲嘅呢個問題嚇。咁呢度咧，大家完全就唔使話去擔心呢個問題啦嚇。講嚟最入邊睇翻我哋呢個休息區。咁休息區呢度咧有我哋3間房一個廁所啊，我哋呢個戶型咧就唔好話雙衛嘅嚇，係先做到一個廁所嚟嘅。咁呢度咧佢都有少少改動，佢呢度係即係呢邊嘅上邊咧係揼咗嘅，佢係增加我哋呢個空間感嘅。所講咧佢各方面都係有考慮翻呢啲問題嘅嚇，因為長睇太多咧，佢整體望過係確實係冇咁舒服嘅嚇。咁呢度全部都係我哋呢個瓷磚上牆嘅。咁後期咧就唔驚咧有啲水咧打濕到我哋牆身咧，到時間會甩皮甩骨呢種問題嚇，完全都唔使擔心呢個嘅嚇。洗手台就喺呢度出邊入邊咧就係我哋嘅呢啲淋浴區同埋我哋呢個出工位。咁呢度就唔好話做乾濕分離。咁可唔可以做得到？可以做得到，後期自己要加個銅門咯，或者拉個肉鏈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嘅啦嚇。咁呢度位置就唔好話其他要加嘅啦嚇，似我哋即係擺淋浴用品嘅磨間架呢啲全部有嘅，只不過就係睇後期大家使唔使話加個銅門，做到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呢個問題嚇。咁呢個都好平嘅，1000蚊就可以搞掂嘅啦嚇。咁對面就我哋即係啱先同大家講嘅嗰間房咁咧佢呢度之前咧呢度係一個露台嚟嘅呢個位置咁而家咧佢就封咗呢個牆身喺度，咁接住呢度咧就係做到風窗過濾嘅，所以呢間房咧係非常之大嘅佢特登咧呢度係做到呢個梳妝台嘅，咁呢度仲有咁闊落位置咧，我覺得咧後期咧完全呢間房可以加翻個懶人沙發喺呢度嘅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咁床位咧就係擺咗我哋嘅呢個1.5米嘅呢個床位啦做到我哋嘅呢個三邊落床。咁呢邊咧都係有做到我哋一櫃到頂嘅呢個衣櫃啦有做翻一個連體嘅呢個即係我哋嘅呢個台啦咁台呢度咧都有做翻2個抽屉櫃俾到大家嘅啦咁後期擺手機哋瞓覺嗰時咧，即時就可以擺喺呢度上邊嘅，包埋呢度特登有做翻2嚿嘅呢個鏤空嘅俾到大家可以擠翻啲嘢。平常時攞咧會比較方便啲唔使話有啲櫃門咧你要打開唔方便點樣呢種情況咁呢度咧收納咧對於呢間房嚟講咧我都覺得 OK 嘅啦有2門包埋呢邊咧有3門都仲 OK 咁轉身呢度位置咧佢都有做翻我哋嘅呢啲收納格仔俾到大家嘅可以擺啲包包或者係點樣嘅。咁呢度有個比較大嘅鏤空嘅呢個位置，後期加個即係我哋呢個掛衣嘅嗰個扣仔裝上去得呢度就冇裝，後期可以自己買翻嚟自己裝，或者到時間 Michael 幫你揾人去裝都冇問題嘅下邊有3個櫃，抽屉櫃細嘅抽屉櫃可以擺翻啲其他細嘅呢個物件嚟嘅好，睇翻我哋另外一個份呢度咧就第2間房啦。咁第2間房咧就1.5米床位，三邊落床。咁其實睇得到佢87做到南北通透以外咧，佢嘅每間房咧都唔細嘅，全部都可以擺到1.5米床位，三邊落床嘅仲有一個類似咁樣嘅呢啲大面窗。咁呢邊咧望出嚟感官會靚仔少少佢因為呢度係望翻自己北區嘅呢個花園仔嚟嘅咁同樣啦有做翻我哋嘅呢個衣櫃。咁其實呢個衣櫃咧佢比啱先嗰間房又做得比較好，因為咧佢同我哋等等要介紹嗰個第3間房咧，佢啱好2個咧衣櫃係扣埋一齊嘅，都係一個凹位咁樣入去嘅，佢就唔會話突出來所以講咧整體性咧佢望過去咧會比較舒服啲嘅因為佢係冇話突出嚟咧有一個轉角嘅點樣嘅呢種問題咁呢度都係我哋呢個3門嚟嘅格局咧同我哋啱先嗰間咧就比較相似，呢度都係一樣嘅做到我哋呢個床頭櫃同埋我哋呢個即係衣櫃咧係連埋一體嘅，咁中間呢度全部都係鏤空嘅就係比較統一嘅。顏色咧就係做咗呢種雙色搭配天花係呢種白色嘅297漆邊吊咧就係走咗一個雙眼皮咁樣嘅包埋呢啲門嘅呢個配色啦地板嘅呢啲搭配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一啲都唔會話差嘅咁過嚟呢度主人房。主人房咧係擺到1.8米嘅床位咁同樣睇到1.8米床位都係一樣做三邊落床嘅，咁呢度都仲有咁闊落嘅呢個位置，咁後期睇翻呢個位置使唔使話加個梳妝台問題啦因為位置有咁多，如果你唔做啲乜嘢擺入去咧，我覺得都係比較細啲嘅。咁不過咧
唔擺啲嘢上去都得，咁成個呢個空間比較闊落少少咧，都會比較舒服少少嘅嚇。咁呢度咧同樣係望翻我哋南區同埋我哋南區嘅花園嚟嘅嚇。依間房同埋我哋啱先介紹嘅第一間房咧，佢就係我哋南向嚇，我哋南向嚟嘅嚇。咁轉身過嚟呢度。呢個衣櫃咧就係啱先我哋第二間房嗰度咧係一模一樣嘅啦嚇，都係我哋呢個三門嚟嘅。咁呢種兩種顏色搭配起身咧都唔錯嘅嚇，呢種顏色都好襟睇嘅嚇，好襟睇嘅嚇，都係我哋呢個流行款嘅呢種搭配顏色嚟嘅嚇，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大家睇下嚇，特登咧又加咗兩個壁燈喺度嚇，增加我哋呢個美觀嚇，因為我哋呢個風格咧係我哋呢個現代嘅呢個簡約風嚟嘅，整體嚟講咧，真係點講嚇，戶型咧格局各方面都唔錯，幫埋我哋裝修呢啲佢搭配起身嘅呢啲配色啦，幫埋有啲我哋嘅裝修嘅軟裝部分啦，幫埋我哋衣櫃嘅顏色啦，幫埋我哋後期有個房間，真係封咗半邊嘅露台咧，做到我哋房間嗰個入邊嗰個位置去啦。我覺得入邊嘅呢個設計咧，各方面都係值得大家去參考翻嘅嚇。我覺得搭配都係非常之唔錯嘅，真係花咗比較多心思嘅。咁單位就大家體驗嘅啦嚇。咁呢個咧係我哋呢個87嘅，做到我哋南北通透嘅呢個三房就係我哋3+1嘅呢個戶型啦嚇。有個大露台，雖然話露台咧係即係封咗半邊嘅啦嚇。咁而家業主咧都係比較誠心嚇。咁而家咧64萬就有得交易嘅啦嚇。咁同樣可以上會嘅嚇，我哋上會咧就9萬蚊，月供咧就係2318蚊嚇，就2300左右嚇，一個30年嘅呢個月供。咁其實睇到嚇，我哋而家基本上呢種三房嚇都喺度60萬到70萬左右嘅。咁其實對於我哋嘅買樓嘅成本嚟講，而家嘅性價比咧真係非常之高嘅嚇。因為呢種裝修你自己裝咧，裝到入住嘅情況下，基本上你都要去到25萬到30萬左右嘅呢個裝修成本咧，係真係走唔甩嘅啦。幫埋咧可能自己裝出嚟未必有呢種佢搭配起身又咁好睇嘅。因為佢哋咧就裝得比較多咧，佢就係點講啦嚇，佢好多啲方案咧，佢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嘅啦。就係咁樣嘅呢個區別嚟嘅嚇。咁我哋呢個啟盛城北區咧都係介紹到好多期啦嚇。咁樓下嘅呢個商業咧都唔使話同大家過多去介紹啦。咁基本上飲飲食食全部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嘅，因為我哋呢個小區咧有接近9000戶嘅呢個住戶嚟嘅。咁成個樓棟咧有40幾座屬於我哋大型嘅呢個社區嚟嘅啦嚇。咁入邊唔理話係啱先講嘅飲食方面仲有我哋咩交通包埋我哋嘅呢個娛樂配套都係已經係非常之齊全嚇。講翻我哋交通先，我哋交通咧，我哋呢度附近咧一共咧有3個公交車站嘅，所講片段時咧你去邊度都好方便嘅。咩似266268啦、209呢啲去高鐵站我哋沙田地鐵口或者去到我哋呢個五月廣場萬達廣場啦，包埋我哋假日一田廣場，仲有淡水等地嘅呢啲地方，通通都可以去得到嘅，係非常之方便嘅。包埋我哋口岸都係一樣，我哋有類似我哋金巴嘅，我哋呢個愛心巴士西湖速行呢啲票價咧13蚊15蚊嘅呢個票價時間通勤咧40幾分鐘50分鐘唔到嘅呢個通勤時間，你睇下，唔理話使費上邊，仲有我哋呢個時間成本上邊咧，都係好性價比真係超高嚟嘅。好啦，咁呢期節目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嚇，咁都歡迎大家留言提出問題啦嚇，如果有其他唔明嘅或者直接打我哋電話我哋26小時在線嘅好啦，咁呢期就介紹到呢度記得關注我哋買樓唔買樓，我哋下期再見，拜拜。